18种粤语口音挑战。就快下雨，你们別出去了。就快落雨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就嚟落雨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就快落雨咯，你冇出去咯。就快落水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落雨啊，冇出去哦。就快落雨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就嚟落雨啦，你哋咪出去啦。就快落雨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話要落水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就要落水啦，你哋唔好一齊去啦。快落雨咧，你哋咪出去。就快落雨啦，你哋都冇出去啦。就落雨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快落水啦，你唔好出去啦。就落水啦，你唔好出去。就嚟落雨啦，你哋咪出去啦。就嚟落雨啦，唔好出去啦。就要落雨啊，你哋唔好出去啊。快要落雨啦，你哋唔好出去啦。是不是没想到原来粤语有这么多的发音？事实上，在广东不仅有10里不同音，甚至可能隔条村就听不懂，因为比起普通话的4个声调，粤语多达9个，再加上音节组合，实际能发出的不同音组合高达1800多个，所以粤语更像是一座丰富的语言博物馆。你是哪里人？你家乡的粤语馆效益叫什么？评论区等你的语音报。